令到標榜天然嘅個人護理產品喺市場中大行其道。自製嘅手工梘啦，或者係天然嘅護膚品咧，我哋都一定會添加一啲嘅防腐劑落去嘅。咁呢啲嘢咧就會往往引致皮膚嘅敏感啦，或者係甚至引致即係癌症嘅。咁所以我哋第一就撇除呢啲嘢啦。第二就係我哋用一啲係原材料本身咧，譬如用一啲植物油啦。植物油有別於即係出面市面上好多啲合成嘅脂肪，咁往往咧對皮膚有啲負擔嘅。對於有機啊，對於天然原材料啦，我諗都係全球一個自然嘅趨勢嘅。咁所以我哋都係順應住呢個趨勢。我哋咁4個朋友嘅4個同學嘅份量啦。青薇老師係美容導師，專門教授製作天然手工梘同埋美容產品。佢喺幾年前受到濕疹問題嘅困擾，只可以搽含有類固醇嘅藥膏舒緩，但又怕對身體帶嚟後遺症，所以喺幾年前開始尋找天然嘅方法根治問題。做手工梘啦，同埋啲護膚品俾啲身邊嘅親戚咯，或者朋友，咁反應都好好，好多都話自己嘅皮膚明顯改善，咁所以我就決定不如離開一家即係呢一個工作坊啦。好多人咧，啲學生可能初佢嚟到嘅時候，或者甚至佢有少少懷疑，唔知得唔得，佢用完之後，明顯屋企或者自己嘅皮膚都好咗，冇濕疹嘅問題，或者係減低咗個敏感皮膚敏感嘅問題喎，咁所以佢哋都會喂，不如口碑相傳啊嘛，一個介紹一個。要學習製作手工梘，需要有唔同嘅原材料，包括植物油、氫氧化鈉同埋精油。製作時需要一定嘅設備。喺呢度學習製作手工梘，一個課程嘅費用最低消費都需要480蚊。與其喺屋企做，因為你都好麻煩咁樣，要揾好多原材料，揾好多唔同嘅設備啦。你嚟到之後咧，我哋又係提供好多理論俾佢，令到佢增加佢自己日常知識啦。跟住再加埋好簡單，即係可以即刻現場可以做啦。做完出嚟其實嘅製成品咧，往往如果你買嘅話，個價錢都係差唔多。我哋譬如一個課程咧，都教成2幾3個鐘頭嘅。咁一個咁長嘅時間，無論即係話我哋有啲租金啦，又有師資啦，同埋有原材料啦。咁其實個成本嚟講，其實真係唔係特別貴㗎啦。市場對成分天然嘅護理產品需求越嚟越大，有部分傳統嘅護理品品牌甚至開設一條有機產品線，打住天然有機嘅旗號殺入市場，同時亦都加強行業之間嘅競爭。青薇相信喺未來1-2年，市場上有機品牌將會越開越多。其實非常之大嘅，咁好簡單就睇翻呢2年咧，睇見啲任何嘅有機嘅產品啦，無論有機嘅護膚品啦、有機嘅食品啦，甚至到好多時地區都會開一啲有機嘅我哋嘅農墟啦。你見到咧好多消費者參與，以前可能唔係咁多嘅，而家嘅需求越嚟越大嘅，就因為消費者既然係咁踴躍同埋反應咁好嘅話，令到好多時商戶自己因為市場嘅需要而增大咗個即係會開拓咗佢哋唔同嘅店鋪啦。要辨別護理